依家個社會係不斷咁進步嘅。如果我哋停止學習嘅話，係咪咁就跟唔上呢個社會噶啦？所以唔想落後於人，咁就要俾心機讀書咯。都係增長我自己嘅知識咯。我可以，如果我揾到一個好工，咁我自己嘅選擇都會大咗，咁自己嘅生活水平都會提高。讀書同返學咧係為咗吸收更多知識同埋擴大自己社交圈子嘅。讀書可以增長知識同埋教我哋做人處事嘅道理啦，唔好第日出嚟社會做嘢嗰陣時唔好得罪人哋咯。返學可以學多啲人生道理啦。即係對呢個世界了解多啲啦，同埋呢個世界以前嘅遲下呢個世界啲歷史啊嗰啲，同埋現在社會嘅變化好多。